你頭先問啲咩問題啊？我哋發現頭先嘅問題就係、譬如有人想問翻你轉頭，有人問你點解你會想去佛教，而點解如果假設你有機會去了解其他宗教，而你會係選擇佛教而唔選擇其他宗教嘅，係有啲咩原因？兩方面咧，一方面就係、佛教有啲咩主要嘅主旨啦，另一方面就係點解你會作出呢一個咁嘅選擇？我自己咧即係如果俾我去詮釋咧，即係一般嚟講會比較即係會用翻比較即係平和接近佢哋嘅，即係我都會指出一樣嘢，其實你喺即係同係喺呢個世界入面正統嘅宗教啦，即係正統嘅宗教，其實都會有一啲共同嘅目標同埋理想，即係譬如都係為咗個人類社會嘅發展啦，關懷到唔同嘅人啦，令到大家都會有即係幸福嘅生活。咁其實大家都有呢啲共同目標，不過問題係即係大家所取向嘅方法，或者對呢個世間呢個事物嘅啲睇法啊、知識啊啲概念係有所不同嘅。咁其實即係你面對唔同嘅時候，咁你每個人當然有唔同嘅取向嘅，覺得啱佢呢種教咁佢覺得合適啲，同埋有唔同嘅選擇㗎嘛。即係我最主要會講翻嘅，睇下大家相同嘅地方，而喺同即係有相同之處嘅地方，大家研究下有冇互相即係交流啊，或者係分享經驗嗰個部分，即係啲相同點上面大家互相一齊發展啊，或者即係我會用呢個手法。咁至於你話即係我自己咁點解會選擇佛教，當然係即係對佛教本身有一個認同啦，即係自己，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曾經基督徒咁樣，中學嘅時代都係幼稚園、小學、中學都係基督教學校咁咯，咁亦都對即係亦都讀過好多即係基督教嘅科目啊，對基督教本身都有一份即係親切感，呢個都係事實嚟嘅，即係對基督教本身嘅即係喺香港社會嗰個貢獻啊，都有一份認同同埋親切感。咁所以就即係只不過問題可能到即係只不過最後可能即係未必係咁適合，或者係即係唔知陣時呢啲嘢發明嘅。咁你啱啱講有其他嘅宗教，你覺得比較合適啲嘅即係適合自己嘅性格啦，打出入自己嗰個即係對自己一啲感受啊，一啲認同，一份認同感。咁選擇佛教，係咁。呢個佛教即係當然啦，咁你同宗教都有唔同嘅優點嘅。咁就以香港基督教喺社會服務方面即係做得非常好啦。咁亦都係好值得即係唔同嘅宗教，即係其實大家都應該學習嘅。即係佢哋嗰個即係對社會嗰份關心、嗰份關懷、嗰份即係貢獻啦，無私嘅貢獻亦都係好值得讚賞。咁撇除異例嚟講，其實有好多共同點，大家可以互相分享同埋去即係互相睇下點樣交流發展。我其實好簡單嘅啫，點解信佛？因為聽到佛陀講嘅佛法，覺得喺內心深處有一種共鳴。因為佛陀佢好直接咁樣講話人生係苦啊嘛，咁同埋佢本身佛教嘅教理就係教人點樣去解決苦啊嘛，咁佢講嘅道理嘅義理好有說服力，咁於是乎你咪因為有共鳴，你先會去追隨佢啫，即係好似你想聽某個老師講書，你中意嗰個老師。咁而家因為現傳仲有佛教嘅教義啊嘛，仲有佛教教派啊嘛，啱你有啲以前古代嘅嗰啲我都好中意㗎，譬如柏拉圖啊、蘇格拉底我都好中意嘅，但係佢冇啦嘛，而家冇追隨者啦嘛，冇學生啦嘛。基督教就話自己承襲咗蘇格拉底啊，我唔信嘅其實就咁即係因為佢而家冇學生，如果佢有學生，我都或者走去追隨佢㗎。
佢嗰個咩希臘三人幫咧，亞里士多德啊、柏拉圖啊、蘇格拉底，我都唔知幾中意。但係問題佢而家冇啦嘛嚇，咁但係佛教仲有，咁香港都有，咁所以我咪去追隨呢一個教派咯，好簡單啫。咁而因為你現世間你仲有出家人啊嘛，咁你咪揀一個自己心儀嘅師傅，又追隨佢咯。咁我咁啱喺大學度就係接觸到顯空師，咁你好自然就會跟隨顯空師學㗎啦。咁啊嗰陣時顯空師就喺93年嘅時候喺文化中心就定期講金剛經啊，講咗成年咁耐啊嘛。咁嗰陣時咪大量咁樣接觸佛法佛教嘅道理啊，各方面嘅，無論係文字上嘅、書本上嘅，或者係甚至見到係修行佛法嘅居士啊，見到好多人啊咁樣，你就會大約知道呢個宗教嗰啲人係點樣樣嘅。你自然你就會知道自己原來有相同信念嘅人係點樣樣嘅，咁睇下自己接唔接受到咯。咁你如果接受到嘅話咧，咁咪好似我而家咁歸依做咯，即係就係咁簡單嘅咋。我冇乜特別原因，亦都唔係話咩唔係話咩佛教義理特別咩深奧啊咁嗰啲，我又唔係話覺得佢係啱晒，又或者係人哋嘅教派冇咁好，咁又唔係㗎，只不過係一種共鳴嘛。因為佢講到我自己懷疑嘅嘢，佢講得到好清楚，而我就係懷疑，而我自己身同感受得最深刻嘅就係人生真係好苦，人生苦，但係問題人生苦又唔係完全冇晒希望。因為可以解脫苦，即係可以解脫苦，係啦，可以解脫苦。而肯定就係佢而家所教嘅就唔係自私自利噶嘛，佢係自利利他噶嘛。咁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咧，所以就成為一個佛教徒咯。所以我成為佛教徒唔係啲乜嘢好深奧嘅嘢嘅，咁啊。咁除咗顯空師之外，就係我細個嗰陣時候聽阿葉文義居士講空中結緣啦，真係對我影響好深嘅，因為佢有個佛經劇化故事啊嘛。佢個佛經劇化故事其中有一段就係講阿六祖慧能大師啊嘛。咁啊六祖慧能大師嗰段故事令我印象太深刻啦，即係佢一個活生生嘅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嚟嘅，佢點樣由一個目不識丁嘅斬柴佬，然後慢慢咁變成大家都敬仰嘅禪宗嘅傳人，而佢講嘅道理又係到而家啲人都仲認為係啱嘅。咁即係呢樣嘢，你令人感覺到你應該追隨佢啊嘛，啱唔啱啊？佢講嘅道理唔係咩好深入嘅咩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咁樣嘅喎。你睇翻佢六祖壇經，其實係啲我哋睇得明嘅白話，好接近白話文嘅喎，係咪？佢都周街都有得賣㗎。咁你點解唔去睇下啫？係咪？即係你批評話佛教咩思想古老啊，由呢條路啊，咁啊聽唔明佢啲道理啊咁。因為你接觸嗰陣時候用嘅途徑用得唔啱啊，咁你咪冇辦法攞到佢裏邊嘅意思咯。咁如果你能夠從一個適當嘅途徑，即係適當嘅途徑入手嘅話咧，佛教其實我覺得係我接觸過嘅最平易近人嘅宗教嚟嘅，即係我值得我去追隨佢嘅，你冇辦法嘅，就係咁。因為其實我點解會提出呢個問題咧？個背景就係即係近排我接觸都有啲對佛教都有啲興趣嘅朋友，咁佢就即係當然佢即係本身係基督教徒啦，佢都好有非常之有誠意咁想了解下，究竟你作為一個佛教徒，究竟你本身佛教嘅理念係啲乜嘢啊？咁基督教信內西人係非常之着重於信望愛，非常之着重於對於神嘅嗰種嘅信念。咁樣你佛教你係信啲乜嘢㗎？咁另外一方面，除咗你本身嘅教義之外，咁其實基督教或者其他宗教都有好多佢本身好好嘅嘢啊。咁點解你做出一個比較之後，你會去選擇呢個宗教而唔選擇其他嗰啲？咁我其實基本上我都頭先你講嗰啲我都真係同我可能我俾第一個反應就係基本上係傾向於Edwin 嗰個答案就係啦，即係無論如何，我覺得嗰個宗教都有即係對於世界係即係人係基本上嚟講係有好處有幫助嘅。咁而即係咁啱，即係我哋本身都有啲因緣，就係一方面我哋屋企有個背景，另外一方面就係我哋都即係遇到好多好嘅師兄弟，咁佢即係師傅去俾我機會，但係即係我覺得
喺呢個咁樣嘅機會底下，呢一個宗教係我最契合嘅。而另外一方面就係我對於佛教佢本身講話即係對於人本身嘅心性嘅了解，對於呢個世界嘅了解，然之後點樣可以用翻喺我哋呢個世界上面，我覺得呢一方面係我哋係比較特別。咁跟住再諗深一層，可能其實呢一方面，即係如果以咁樣嘅解釋，好似解釋唔到兩方面嘅即係唔同宗教嘅分別喎。好似如果即係睇下邊個撞彩，即係你撞啱邊一個咪信邊個咯咁樣。咁跟住我諗下就即係睇翻我自己嗰時歸依嗰張歸依證書，咁就基本上就係完全係你剛才講嘅答案，就係阿媽頭先講嘅答案，就係即係一方面即係歸依三寶，就係相信佛陀係即係對於呢一個人生，對於呢個世間嘅理解，作為呢個導師相信僧侶作為即係我哋而家在世嘅我唔知啦，可能即係好清晰咁去講出嚟，但係基本上佢就係我哋而家嘅老師，在世嘅老師都係我哋嘅師兄弟，跟住就相信就作為我哋即係基本上係我哋嘅對於佛法嘅呢個理解。咁跟然之後再睇我發覺四弘願同埋六道係四弘願係其他宗教係冇嘅。然之後四弘願係乜嘢？我都唔記得咗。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法門無量誓願學，佛道無上誓願成。即係呢一個係基本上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志向，即係唔係為咗我自己一個人，而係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世界上面咁多方面嘅嘢，然之後即係佢留喺呢個志願，咁然之後就以即係六個去為一個即係一個指引，去幫助自己去行善，係幫助解決世間上面嘅咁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其他宗教係冇嘅，而係淨係可以揾到喺佛教。應該話大家有啲取向係唔同咯，即係大家對於即係達成一啲共同目標，都採用唔同嘅方法。我覺得呢個你係講得啱，但係即係我覺得點解我會即係喺一個比較喺一個客觀嘅比較之後，我想佛教世界唔係淨係為咗，即係唔係淨係睇一己嘅作為呢個出嚟，都唔係話同某一個權威嘅關係，而係基本上係放諸四海皆準嘅一個道理。而亦都唔係為咗即係自己一個人嘅去理念，而係希望係去所有有情所有眾生都係希望可以去惠及，同埋即係剛才有一樣嘢就係我亦都即係希望解釋咗俾佢聽，就係佛教對於眾生嘅平等，對於眾生嘅慈悲，同埋嗰種嘅關懷係喺其他嘅宗教係好難嘅，即係可以揾到。或者咁講啦，佛教係一個好古老嘅宗教啦，啲經典都好古老啦。咁但係問題佢對於嗰個世界觀咧，係你好難以想像嘅。譬如話，佢喺經典裏邊曾經提到佢嗰個世界觀，其實應該正確啲嚟講係個宇宙觀咯。個宇宙觀係幾乎係以無限無量咁樣嚟形容。即係對於佢以前幾千年前，差唔多接近3000年嘅，睇翻《阿彌陀經》啦，睇翻啲係啦，你點樣能夠想像到嗰陣時嗰啲經典能夠講得出而家我哋現代有嘅世界，即係宇宙觀喎。佢係用不可思議，係用恆河沙數嚟形容世界嘅數量嘅。即係當啲好似而家先有一次係，我記得好似有唔知有位即係好似在一居士咁問佛陀，好似18大子其中一個，我唔記得啦邊個啦。問佢個即係我哋住嘅地方係似咩樣㗎嘛？係啊。咁跟住嗰位我記得好醒起呢位弟子，佢話好似個橙咁。好似個橙咁樣。係啊，好似個橙咁。你聽冇嘢？即係佛就話俾弟子聽，我哋嘅住嘅世界好似個橙咁。唔係佢嗰個弟子啊，即係佢對佢即係人哋問佛陀嘅18大子其中一個，但我醒唔起邊個？咁佢嘅
即係對嗰個即係發問者嘅回應就係話，我哋住緊嘅地方好似個橙咁樣嘅。係啦。咁即係你好難，喂嗰陣時唔係好似喂我哋知啊，即係喺人類嗰個發展到會係後尾唔知加量啊，好似咁望遠鏡望落去咁，嗰度有度咁，你知唔知？有機會俾人燒死。係啊，仲有機會俾人燒死咁樣。係啊，即係堅持一個理論。咁但係即係譬如你可以睇到，其實就算喺幾千年前咁，其實佢哋即係通過，即係佢哋有能力可以即係睇到環境嘅，即係我哋周遭嘅環境，我哋住嘅地方，甚至話你話成個世界，即係世界觀啊、宇宙觀咁，即係佢哋的確係通過嗰個即係修辭嘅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對能夠觀察到即係事實嘅真相，即係我哋好多年之後先至能夠做得到嘅嘢。咁亦都某程度上可以睇到即係佢哋係的確係即係對呢個世界展示係有受嘅，即係有受。同樣另外一度地方就係有佛教啲弟子飲水之前都要對嗰杯淨水啊。都要係啦，都要種一種咒，或者種一種佢哋嘅一啲法語咁樣樣。咁點解要咁做咧？咁因為佛話，就算一杯淨水裏邊都有84000蟲，咁嗰啲蟲咪係我哋而家梗係知有啦，係咪先？冇，而家演未經，我想講演未經。嗰陣時冇㗎，咁你點能夠？即係唔佩服當時佛祖佢對於我哋呢個所謂現實，即係你成日都講話咩要理性㗎嘛，成日都話要現實啊嘛，咁你就係佢就係因為喺經典度已經係講得好清楚㗎啦，咁所以你話你要佩服佢，咁就所以咪追隨佢，係嘛？因為你覺得佢所講嘅嘢就係合乎我哋而家所學識。即係獨立觀察得翻嚟嘅，而佢又契合，而感覺到驚訝，咁所以咪有興趣再想學多啲咯，啱唔啱啊？其實頭先我非常之同意頭先你剛才講嗰啲嘢，就係即係喺從佛經或者從佛所講對於世界上面嘅理解，你會基本上有一個好微妙嘅讚歎，就係話即係點解可以睇得咁透徹，所以。我其實而家我哋基本上今日討論嘅背景其實都係圍繞住新嘅佛學嘅會考教程啦。咁當中就即係第3、第4章基本上就係講即係佛教出現嘅時代背景，或者係本身覺者佢本身嘅生命歷程。即係喺佛教嚟講，呢一個覺者其中一位就係佛陀。所以我睇咗之後，即係我諗譬如一般嘅人佢都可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喂咁。其實如果冇佛陀呢個覺者，咁有冇佛法啦？即係究竟係咪即係佢先至係即係？因為如果你同好多其他嘅宗教去比較嘅話，好容易就會將佛陀擺咗喺其他宗教嘅一個超然嘅真主或者係神嘅一個地位，而透過呢個真主去講出即係佢嘅教義或者佢所謂嘅法理。咁但係對於佛教嚟講，如果係冇佛陀嘅話咧，咁究竟有冇佛教咧？有冇佛法咧？有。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個都係佛陀講嘅。即係又係經典，亦都有提出過，即係不論有佛有冇佛，聖上上主，咁聖上就係即係我哋呢個佛法。呢個世間咁，其實佛法咩嘅佛法就係世間嘅事實嘅真相，就係我哋即係就算佛陀唔講，你都可以自己觀察到㗎。譬如佛教一啲好基本嘅義理、無常嘅義理啊，咁嗰啲你話慈悲啊，咁其實你好多人都觀察到㗎。譬如你基督教佢哋有一個即係佢哋有一個即係愛人如己啊！有啲觀念其實好多即係唔同嘅人都喺某即係唔同嘅level喺唔同嘅層面上面咧，佢會觀察到嗰個事實嘅一啲真相。所以就算你佛陀唔講，但係其實即係大家都可以從我哋嘅生活啊、環境之中都會觀察到咯。其實就好似做人啫嘛，好簡單咁做人要做人要認真啦，要認真處事啦。咁呢啲係咪同一啲佛法嚟？係咪？即係唔會因為話佛陀唔存在，或者就唔會有佛法。
譬如如果其他好多宗教咁都有啲非常之即係好好嘅教義啊，即係譬如話即係要宣揚即係對人嘅關懷啊，對人要有即係非常要有愛心啊，即係要公平啊，有義啊，咁呢啲算唔算佛法？呢啲係佛法。即係佛法唔係話你呢部咗係佛教所講嘅先叫佛法，即係啱嘅對世界，即係對世界有一個正確嘅展示，或者即係呢啲部分都係。咁其實即係如果係咁樣講嘅話，其實佛陀釋迦牟尼喺當中嘅角色係啲乜嘢？即係如果譬如冇呢一個人，咁即係會有啲咩影響咧？不過對世間嘅展示咧，就會隨住唔同人嘅智慮個深淺有所不同咯。咁佛陀嘅誕生其實就係為咗即係喺嗰個即係對世間嘅展示更全面、更深入去講俾佢聽到，即係發生咩事咧。其實譬如好似頭先剛才媽咪所講人生係苦嘅，好明顯大家睇到嘅，即係無論有錢又好，冇錢又好。你即係大家都會面對好多人生一定要處理嘅問題，生老病死，人人都會病咧，冇人會病，病之後就苦啦，係咪？咁人你一出世你等會死，係咪？咁你死你面對死亡嘅時候，你如何處理嗰個情況咧？咁你即係人係，就算你譬如你中國都有講啊，人生不如意之事十常八九啦，人生係苦啊，咁呢啲種種問題。咁對於呢種種問題嘅解決方案，咁到底即係點樣去解決佢先至係能夠即係符合到即係實際嗰個即係實際嘅情況？你可以係好簡單，有啲其實唔同嘅嘢，咁有人相信死乜都冇㗎，咁佢呢個就係佢解決方案。第二問題，呢個解決方案咪又係即係符合即係事實個真相咧？咁就未必㗎喎。咁所以喺唔同嘅展示底下，其實即係就算佛陀年代都有好多外道啊，即係點解？即係喺印度入邊都有90好幾，即係好90幾個外道咁樣，即係嗰陣時本身其實好多人對生命嘅探索啊，都係有唔同嘅展示，或者好深入去探索唔同嘅方法。咁好啦，呢種咁多方法，咁到底點樣先至係事實咧？咁樣或者個深度，即係其實嗰個深講程度係點樣出現喺世間就係、即係實際咁從佢嗰個修持之中啦，從佢對世間事物嘅展示啦，從佢嘅心平啦，佢對生死嘅態度啦，對其他人嘅態度。咁我哋好明顯即係睇到啊，呢位導師嘅呢位老師咧，佢的確係成功地解決咗我哋好多人面對嘅問題。咁亦都即係從當中嚟睇到，即係從佢教導當中睇到佢係好深入、好全面性咁樣去解決咗到底人生係乜嘢，人生究竟有咩意思？係咪要去到即係一般人，譬如好似而家你同埋我，有冇辦法可以去到佢嗰種理解層次咧？即係我哋可唔可以即係有一日，即係如果好似你頭先講嘅，即係修為啊，或者即係佢對於世界嘅了解，咁如果我哋深入到某一個程度，我哋又可以即係變咗做一個佛咧？咁如果係得嘅，咁點解而家我哋唔係咧？咁如果要我哋由而家去到佛，咁即係究竟其實我哋個差距係啲乜嘢嘅？我就真係講唔明白。我諗咁樣啦，你而家現代人修行成功嘅寥寥可數，我諗最重要嘅主要原因係因為真係唔識個途徑，嗰個途徑唔正確，自然就做唔到個結果。咁途徑正確，你先就做到結果㗎。咁你即係你想大學畢業，你想做博士，咁但係問題咧，你又唔讀書喎。又或者讀書嘅時候咧，你又走去掛住上網啊，走去識女仔啊，即係搞啲搞路咁樣。你總言之唔專心讀書，即係所有同讀書有關嘅，自己學業有關嘅，你都唔做，或者求其做，咁然後你到最後又埋怨，話自己點解讀唔到博士啊，又呢又路啊，呢個世界其實冇博士嘅咁。咁啊，我覺得就呢個咁嘅知見就唔係咁好咯。如果我咁聽你咁樣講，如果冇理解錯嘅話，基本上可唔可以即係各某一程度就係話，可能譬如佛嘅知見係即好似個大學學位咁樣，博士你當係博士咯，係一個博士學位。咁基本上咧，即係而家即係
暫時嚟講，我哋就見過一個即係。或者即係喺我哋呢個現世上面嘅一個，係啦，一個博士嘅畢業生，咁佢而家就係大學教授啦。咁我就其實咧，就其實跟住佢底下都好多 PhD 畢業嘅喎，其實好多喎。係啦，但係問題咧，嗰啲 PhD 畢業嘅學生咧，就佢哋往往咧就稱自己咧就唔係教授，佢就稱自己咧就咁博士就算啦。係咯，咁嗰啲咧就而家佛教嘅詞彙嚟叫咧。就叫做菩薩，或者大菩薩，或者係等覺菩薩、十地菩薩，亦都有好多名嘅。咁其實佢哋咧對佛法嘅覺悟咧，都係同佛相等㗎啦。咁啊點解佢哋唔叫做佛，唔叫自己做佛咧？因為佢哋啊以自己不忘本，即係以我嘅想法啦。其實要解釋佢哋唔叫自己做佛，其實好簡單啫。佢哋唔以示自己唔忘本，即係老師就係佛，自己咧都仲係覺得自己同老師爭一啲。雖然喺個覺悟上個道德修養上咧，就係得到老師嘅讚許啦，認同自己一樣，但係佢哋又唔認為自己係，咁就退一步落嚟，就話自己仲係學生。咁所以佢咪叫自己一路所有喺佛教裏邊有修為高僧大德，全部都只係叫自己做菩薩，就冇人繼佛之後就話自己係佛，就只不過係因為佢哋唔忘本啫嘛，以示不忘本啫。即係譬如好似我。如果我個老師仲健在譬如話顯空師，佢一日仲健在，聖一師父一日仲健在，我絕對唔會僭越話我講經就啱，師父講啲經係過時，咁我唔會咁講噶嘛，啱唔啱啊？點解我仲係要咁堅持咧？個主要原因就係以示不忘本嘛，我嘅學習由老師啟發而嚟，啱唔啱啊？咁所以就點樣都係要保持翻一個。即係後學嘅態度咯，好簡單解釋嘅。嗱咁你咁講，我覺得有少少好似唔好公平啊，因為即係佢哋嗰一大班人啊，喺佛在世嘅時候就即係好彩啦，即係你話基本上其實每個人佢哋肯修持嘅，咁佢哋都肯即係都會可以其實有到呢個博士嘅資格。當然肯定啦，老實講，如果呢個世間能夠成就嘅得佛一個，而真係唔得嘅。咁咧，我諗你都要考慮下呢個方法到底啲。嗱，咁即係我明你講啦。咁但係點解佛在世嘅時候，佢哋就咁好彩啊？有佛嘅眷顧，直接即係有個大師傅去教佢。咁但係去到我哋而家冇大師傅喎，咁我哋梗係會慢啲㗎啦。而且即係好似而家又即係對同大師傅嘅親就爭好遠。師傅都有嘅，師傅都有嘅。咁譬如好似譬如好似你皈依嘅時候，皈依你頭先講嘛，皈依佛法僧啊嘛。係啊。咁其實佛即係佛就留低佛典啦，佛嘅教導啦，本身呢啲都係即係你如果能夠依照佛嘅教導去行事嘅，其實咪真係跟佛。咁但係點解佢唔留耐啲啫？即係我就唔明點解佢都要有一個。即係佢既然係一個即係咁上等嘅咁根據佛自己講咧，就係話即係同佛修持有佛修持覺同以至到覺悟嘅人咧，佢就應該可以住世一劫咁耐嘅，即係一劫即係等於幾千萬年，甚至上億年咁，即係佢嘅肉身啊，可以住世咁耐嘅一劫嘅，即係呢個係古印度對於時間量度嘅單位嚟嘅。咁就即係佢係可以住世嘅，不過點解佢冇住世咧？咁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佛並唔係話冇想過住世，但係咧即係恆久以嚟咧喺佛嘅傳統裏邊咧，就係佢嘅住世就必須要有學生請佢要繼續講道啦，咁佢先會住世。明白。如果冇學生咧，咁佢就會就會涅槃啦，即係就會圓寂噶啦。咁即係話佛在世係為咗度眾生啊嘛。咁如果冇學生可度，需要佢度，個個都話覺悟咧，咁佢就收工噶啦嘛。即係嗰台戲做完啦，唱完啦已經。即係於佢緣法而開悟嘅人已成就啦。係啦，咁佢就會係啦，咁佢咪圓寂咯。咁啊，佢當時咧，佛咧喺佢在世之日，就事實上係人才鼎盛嘅喎。幾乎所有聽佛開示嘅人咧，
都已經開悟啦。就算唔係即世開悟咧，都已經決定喺來世開悟，已經係三果聖人，甚至係二果聖人㗎啦。甚至係只係望過下佛陀聽佛講一次，或者間接聽佛法嘅，都已經係初果聖人㗎。咁啊，但係問題咧就係、當佛見到咁盛世嘅時候咧，咁佢就考慮到未來世嘅眾生，即係仲未出世嘅，即係我同你啦嚇，即係我哋啦。咁佢就有一日咧，佢覺得嗰個機緣都到，咁佢就問佢個服侍佢個隨身弟子啦嚇，有阿難尊者。咁就同佢講，就佛咧開悟嘅人咧，就其實可以住世一劫嘅。咁就以是咧就可以開示所有眾生，包括未來世嘅眾生咁。咁佛咁樣同阿難講嘅主要原因咧，就係希望阿難咧就醒目啦，就代未來嘅眾生就請佛，不如住世到未來眾生都出世，然後教化佢哋啦咁。咁但係咧，阿難當時咧就為魔障所困擾，佢未曾開悟嘅喎。原來阿難當時係個凡人嚟嘅，咁佢未曾開悟，咁佢就好容易咧就俾魔障咧就係即係阻一阻佢，即係我哋而家現世嘅走啦，係啦，即係叫做聲醒唔到啦，又或者係轉數唔夠快啦，又或者係鬼揞眼啦，諸如此類，你講佢乜都得啦。咁咧佢就唔識得咁樣請佛住世。咁啊，於是乎你冇人醒目嘅時候咧，咁啊唯有佛咧就涅槃啦。而且當時咧，佛咧亦都要履行佢自己嘅承諾喎。佢點解要涅槃咧？因為佛啱啱覺悟嗰一刻咧，即係嚟困擾佢成道嗰個魔咧嚇，咁咧就宣佈投降啦。佛已經成道啦嘛，即係佢用盡所有方法，咩美女啊、大軍壓境啊、由火燒佢啊、揾箭射佢都搞唔掂佛啊嘛，佛始終係要成道啊嘛。咁咧就佛成道之後咧，咁啊魔咧就即刻就諗到條好橋啦，就請佛即刻涅槃。嗱呢條橋好絕嘅喎，係啊，你係成道啊啱啊，但係佢請你即刻涅槃。咁啊，同佛講就話係啊，眾生好難度㗎，好難度，唔好度啦，因為你而家覺悟嘅道理係得你一個識㗎咋，咁啊請佢即刻涅槃。咁佛咧就知道自己啲弟子嘅因緣已經到啦嘛，即係同佢就直接關係嘅因緣嘅弟子已經到，佢因緣到啦，又應該已經出世，又因緣成熟受教啦，咁所以咧就話唔可以入滅住。咁但係咁，佢話如果將來咧啲弟子咧已經度盡咧，咁就入滅啦。咁佢同佢有直接因緣嘅弟子已經到晒咯喎，即係已經相繼出世啦，喺佢身邊出現啦，又聽佢講道啦，諸如此類啦。咁佢啲已經成就咯喎啲弟子，佢直接有因緣嘅，會親自見佛嘅弟子。咁嗰啲未來嘅世嘅眾生咧，就未出世啊嘛，佢都未出世，即係我同你啦。咁點咧？於是乎個魔又走出嚟啦。嗱，佛，你同你直接關係嗰啲弟子係已經到晒啦。咁你好咯喎，夠噶咯喎，咁啊點解咁緊張咧？呢個魔佢有個名㗎，我唔記得咗叫乜名啦，記唔記得 Abby？醒唔起啦啊！佢有個名嘅呢個魔嚇，唔知佛學書本裏邊有冇？有啊，係咪抄佢個名出嚟？唔係記得。你抄佢個名出嚟。喂，呢個魔有個名喎，佢個名幾好聽嘅。咁問題咧就係，因為佢如果個人都修學佛法成道咧，咁佢就無所知其極啊嘛。因為呢種魔咧，佢嗰個生存嘅樂趣咧，就係要見到人受苦嘅。即係佢見到人哋受啲物質控制啊，又或者胡思亂想啊，作埋晒啲網頁啊，咁佢嘅樂趣就出嚟㗎啦。咁所以咧，佢就一定咧就唔中意佛嘅。點啊？查唔查到佢嘅乜名？仲未揾到 ，OK。咁啊，唔知道係佢叫乜名，因為下次忘記咗。Amy 有冇嘢講？緊要嘅，有一個唔係古仔，一個係老和尚嘅整緊老和尚嘅經歷。咁有一日，老和尚啱啱喺即係去長英閣即係睇書啦，咁就睇完書咁離開長英閣啦，遇到即係去見虛雲老和尚，咁問下虛雲老和尚佢話即係佛釋迦牟尼佛話有千百億化身嚟到即係度眾生喎，但係
咁到但係如果而家都冇即係都已經冇法年代啦，或又見唔到釋迦牟尼佛，咁係咪即係佛經講大話啊？咁我哋話釋迦牟尼佛係先擺化身，而家一個見唔到咁啊冇法眾生即係咁隻冇咁樣，係咪佛經講大話咧？咁跟住咧，雲和尚就問醒老和尚話：咁你剛才係邊度嚟咧？咁樣。咁醒老和尚就答話：虛雲和尚，我剛才咧就藏經降落嚟嘅。咁虛雲和尚跟住就同醒老和尚講：話你咪係釋迦牟尼佛嘅化身咯。即係其實即係好明顯睇到，即係雖然即係佛陀係個色身係入滅咗嘅，但係佢嘅教導亦都留咗，即係留到而家下都3000即係已經，亦都跟喺佢嘅教導，佢留低嘅教導底下係亦都係好多人係成功咗嘅。亦都係成就咗嘅，或者將會成就嘅，或者將會成就嘅。即係其實佛陀亦都係，即係雖然個色身係入滅咗，但係其實佢嘅教導一路都係喺度，即係對我哋即係後學啦，我哋後一輩或者現即係對於佢嚟講，即係嗰陣時嘅年代對於佢嚟講，我哋係將來即係需要做嘅種因，其實亦都係一路教導緊我哋啦。咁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今日去坐喺度討論，就因為我哋即係接觸到佛法啊嘛，係咪？如果唔係釋迦牟尼佛即係喺佢40年嘅説法嚟之中留低咗咁多教導，佢後尾嘅弟子亦都係將佢結集成佛典啦、經律論啦，係啦，咁樣即係我哋今日都唔會大家坐埋一齊啦。我覺得虛雲老和尚啊，我諗你先講下虛雲老和尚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物先啦。虛雲老和尚係民國初年嘅一個佛，應該係亞洲佛教界一個好重要禪宗嘅傳承人物嚟嘅。佢其實喺清朝末年出世嘅，咁就成道係喺民國年代成道嘅。咁就佢係禪宗傳承，就佢嘅其中一位高足就係我哋嘅師父啦，聖一老和尚啦。咁而我哋頭先所講嘅顯空法師咧，就係由聖一老和尚嘅徒弟啦。咁而我哋之所以可以接觸佛教嘅緣分，就係因為顯空法師佢講經啦。咁於是乎我哋咪接觸佛教咯。咁跟住歸依佛教咯。咁呢啲就係我哋接觸法脈嗰個因緣啦。問題咧就係虛雲老和尚佢所講嘅就係承繼佛法、修學佛法、學習佛法、信任佛法嗰啲人，將來成就之後就係佛嘅化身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佛法咧，如果冇咗人咧去行咧，佛法就係死物嚟啦。咁有人去行佛法咧，佢就已經係佛嘅化身嘅。就唔係話佢突然間嘣一聲咁樣變咗做佛，跟住個頭又放光啊，個牙齒又放光啊，又或者嗰啲汗就變咗香味啊，原來唔係嘅喎。咁我哋睇翻經典上邊嘅記載咧，原來佛咧好少放光動地嘅喎，佛咧都係好似一般人咁樣咧，係要去食飯啊，要着衣持缽啊，又要去乞食嘅喎。咁然後對嗰啲施捨食物俾佢嗰啲施主又講道啊、説法啊，佢每一日佢都係要做呢啲嘢，又要沖涼嘅喎。而佢哋喺僧團裏邊亦都成日有啲生活嘅問題需要解決嘅，即係所以點解需要制定咁多戒律咧？就因為佢哋嘅僧團好多人，往往都有幾千人跟住佛一齊生活嘅。咁你啲人多啊，梗係自然麻煩啦。即係我哋講啦，團體係嘛，梗要講規矩啊，啱唔啱啊？咁喺佛教裏邊嗰啲生活嘅規矩咧，就係佛教嘅戒律啦。咁出家人咧嘅戒律好多㗎。如果我冇記錯嘅咧，男嘅出家眾要守300幾條戒嘅，女嘅出家眾，男嘅出家眾咧就200幾，女嘅出家眾咧就要守300幾條戒律。咁唔係話男女唔平等嘅喎，而係因為女性出家眾咧，佢哋嗰個困難或者遇到嘅問題，比男性出家眾多啲。我諗可能同佢個生理關係嘅，個結構唔同有啦，係咪？或者佢個性情取向嗰方面係唔同。咁所以咧，就佛陀就訂多啲戒律俾佢，就即係等於俾多啲 guidelines 佢哋，等佢哋知道以後應該點樣做就得啦，咁樣。
咁啊，至於一般咧，嗰啲即係我哋在家居士咧，佢哋所持嘅戒咧，都分開幾種嘅喎。最基本嘅就係 Adrian 佢最初受嘅5戒啦。5戒係咩我都唔記得咗。殺盜淫妄酒。殺盜淫妄酒。咁點樣殺盜淫妄酒？講嚟聽下，戒殺啊，戒殺身啦，戒殺身係戒偷盜，戒淫邪，戒淫邪淫係啦，戒妄語，戒妄語，戒飲酒，係戒飲酒。飲酒即係所有嗰啲即係會令到你失去常性嘅藥品啊嚇。啊，即係包括嗰啲咩 K 仔嗰啲都唔啱㗎啦！你唔好就話我一食 K 仔啫，我而家唔係飲酒，咁嗰啲又唔算數嘅。食煙嗰啲我諗都其實應該避免，即係對身體有會上癮嘅邊。好似你咁講飲咖啡都唔好啦，好難講嘅。好難講啦，即係又唔係咁識嘅，即係避免即係你可能係咩？你如果影響到人哋嘅情況真係唔好咯。不過我都其實我幾中意佢喺個教材裡面所寫，即係基本上係一啲任何令到你對佢令到你帶嚟痛苦嘅接受同埋吸納，即係包括其實都成咩嘢？包括自己同其他人飲酒同埋即係吸食其他麻醉品。甚至乎咧，其實即係有毒害嘅東西，係啦，即係酒個定義應該就木啊、係啦、雜質啊，即係一啲有害嘅，咁當然都係有益嗰啲啦。係啊，即係總言之，麻痹理性嘅就應該唔好接觸咁多啦，甚至唔好接觸，亦都唔好鼓勵人接觸。咁即係就，所以你話而家喺社會上邊有啲人啊，又搞呢搞路咁樣，又整埋晒啲即係唔好嘅刊物。又唔好嘅電影，但係又聲稱自己係佛教徒，咁又耐唔耐又喺啲咩地方度捐下錢，咁又話自己係佛教徒嗰啲，即係我覺得就有啲令到佛教嗰個形象咧唔係咁好咯，即係俾人感覺好似即係捐錢就搞掂咁啦嚇，即係其實就唔係嘅。正式佛教徒咧就係喺自己嘅行為嗰方面咧就有好高嘅要求，咁先正式叫做一個佛教徒嘅。就如果對自己嘅行為冇要求，只係諗住拜下佛咁就算數嗰啲咧，咁嗰啲就即係唔係咁好。要長啲，應該佢哋啦，即係要花時間要長啲啦。咁其實覺得你講開就話即係譬如有啲即係好形式上面嘅行為，咁好多人其實一般嘅理解，其實嗰啲咪就係佛教咯。譬如邊啲？譬如即係拜佛像啊，上香啊，即係過時過節要即係念經啊，即係要嗰啲即係齋戒啊嗰啲。咁其實嗰啲係咪真係佛教咧？即係或者係譬如好多人覺得基本上從其他嘅宗教角度嚟睇，其實佛教或者拜偶像咁，但係亦都係真過喺寺院裏面就係好多億個像。咁如果嗱，呢個就要睇清楚，到底你做某件事你持乜嘢心態，或者你本身係點樣理解你做嘅嘢啦。即係到底你做緊啲乜嘢？佛教成日講話了了生做究竟你做緊乜嘢咧？如果你譬如你拜佛像，你係純粹係好似世間一般人嘅了解，即係你純粹係譬如你想發達啊，即係一般嘅即係滿足自己慾望啊咁樣。當然啦，咁你就未必係對佛教嗰個即係拜佛菩薩係咁了解。媽咪頭先你講到話，即係好多其實佛教都有一定儀式，佢可能拜佛像啊、上香啊，或者譬如初一十五。要即係齋戒啊，有好多供奉啊，咁其實嗰啲究竟係咪佛教咧？係咪佛教一部分？其實佛教點樣睇呢啲咁樣嘅儀式同埋行為？就正如其他宗教一樣啦，即係唔同嘅宗教都有啲唔同嘅一啲活動，去幫助嗰啲學人咧，即係幫助嗰個教徒。去實踐一啲佢哋本身教裏邊嘅義理嘅，咁佛教亦都有呢啲部分啦，譬如基督教都有祈禱啊嗰啲，咁佛教都有拜佛啦、禮佛啦，或者拜懺啦，咁唔同嘅即係儀式去幫助佢實踐嘅。咁所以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到底嗰個學人啊，佢自己本身啊，佢明唔明白自己做咩咧？即係有啲如果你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你拜佛又唔知發生咩事，你拜佛嘅意義又唔知，咁樣求其拜咗就算數，咁就唔係一個即係較好嘅即係嘅實踐啦，即係一個即係你或者係唔能夠即係做到底即係佛陀教嗰個或者係即係呢個宗教入邊
佛教入邊佢希望你能夠通過嗰個儀式入邊學習到嘅東西咯。咁其實通過啲儀式可以學習到啲咩？因為其實譬如好似好多係啦，等我講埋先啦。因為好多其他嘅宗教，即係有以前其實中國國內亦都有好多啦，即係譬如可能即係樹啊，或者側邊呢個靈石啊、靈樹，咁因為佢有一個神性或者有一個靈性。咁我去拜，即係當係一個偶像或者點樣？係或者求子啊，或者係求發達啊。即係基本上就樣樣都有。呢啲一個就係好嘢，一嚿玉石或者點樣都好，即係我希望我可能即係好恭敬嘅心，點樣都好，咁我就可以從中可能即係有啲有一個福報啊，或者係有庇佑啊咁。咁喺佛教上面嚟講，有冇咁嘅睇法？因為好多人嚟講都會覺得呢個可能係一個即係拜偶像。佢有唔同嘅深淺程度嘅，即係譬如就以拜佛而論啦，即係以一個比較簡單嘅三步拜佛咁樣樣啦。咁拜佛有其實有幾即係有多重意義嘅，即係到底你拜佛嘅時候係採取乜嘢嘅態度咧？譬如拜佛有其中一種就係要屈服自己嗰個驕傲心啊，即係譬如一般人總係覺得自己是對的，或者係人家是不對的，或者係總之我啱晒嘅咁，人家係錯晒嘅咁，或者係喺唔同即係對事對，總之係自己，總之係乜嘢都係自己為中心嘅。咁就即係有一份好驕慢嗰個心，因為驕慢嘅心其實就係障礙住你學習同埋你發展嘅空間。即係大家都好明白，即係事實上一個人嘅能力有限㗎嘛，你嘅智力亦都有限嘅，你經驗亦都有限嘅。通過你對其他人一個謙下虛心嘅學習，你肯定即係自己嘅成長空間先會有喺度㗎嘛，即係你能夠跟人哋學習或者係體諒別人。咁拜佛嘅其中一個用途就係喺你通過拜佛嗰個動作過程之中，能夠以一份謙下心咧，對前呢位係一位老師咁樣謙下去跟佢學習。咁譬如佢喺佛教入邊，我哋視每一個眾生都係菩薩㗎。譬如好似就算釋迦世尊啊，佢往昔曾經有一生佢修學嘅時候，佢係被稱為叫做常不輕菩薩啊。咁佢一生咧，佢見到眾生咧，就無論係咩人都，佢都會去禮拜佢嘅，就會話與是未來佛，是故應頂禮嚇。咁佢係好謙下去向每一個人去學習佢哋嘅即係去學習佢哋嘅優點啦，去從唔同人之中亦都睇到自己嘅缺點喺邊度啦。咁其實通過嗰個禮佛嗰個過程之中，你可以係即係鍛鍊嗰種謙下謙卑嗰份心懷咯。咁有其中一種作用啦。咁另外一種作用，亦都係頭先你都少少提過，就係即係前面話係一位老師嚟，我哋好尊敬佢。咁你願意係跟佢學習嘅，亦都希望將來有一日能夠如佢一樣嘅。咁亦都即係有另一個意義啦。咁亦都有人採取嘅就係譬如喺拜懺啦。咁拜懺嘅時候嘅禮佛，咁譬如拜懺嘅時候，你喺個過程入邊去反省自己嘅行為，譬如你日常生活之中有咩地方做得唔好啊，應該點樣去改進啊？咁拜懺即係拜懺悔。懺悔啦，拜懺即係懺悔嚇。咁懺悔自己曾經做錯嘅嘢啦，要去改啦，可以補救嘅要補救啦。咁做錯嘅嘢又唔好再做啦，咁樣即係有嗰份決志喺度啦。咁所以其實喺佛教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儀式，或者係即係你聽過，譬如你除咗喺啲拜懺、禮佛、經行好多種，咁其實喺當中入邊都有佢本身有啲獨特嘅意義嘅。咁當中唔同嘅儀式當中，亦都有佢共通嘅意義啦。咁呢個就睇你自己本身嗰個領略去到邊啊。咁有啲人佢嘅領略嘅程度可能係追求一個即係發達啊，或者錢啊，或者生仔咁，亦都唔係話唔可以。咁即係因為人即係你喺個學習程度有水平有唔同啊嘛。咁佛教其實都係包容嘅，即係你由初譬如你學習咁，你由幼稚園咁，你入學嘅時候咁，你慢慢升級咯。咁你喺當中嘅時候，你會慢慢即係可能有一個比較係慾望啲嘅追求咁，去慢慢發展成為即係對自己嘅了解啊，對自己嘅成長啊嗰方面，即係會有個進程喺入邊啦。咁所以即係其實喺現今嘅社會入邊，好多人佢睇到佛教嘅一啲禮拜儀式咁，或者係好似基督教稱為拜偶像，因為佢哋未必明白。即係你做嘅時候嗰個意義啊嘛，譬如好似佢哋一般性嘅了解就以為我哋拜佛像嘅，總之係
求發達、求錢啊，嗯即求慾望嗰種。但事實上，我哋係本身係通過儀式去揾到自己個成長嘅空間，亦都揾去鍛鍊自己嗰個內心，去擴闊自己胸懷。咁呢樣嘢就其實係需要即喺嗰個即展示方面啊，或者係宣傳方面，可能要做得好啲咯。咁不過呢個就即係亦都好依賴佛教徒自己本身行之啦。咁如果佛教徒企出嚟嘅個個都係淨係即係拿錢拿權嘅，咁即係講乜都冇用咯嚇。咁呢個所以喺嗰個即係喺佛教入邊，其實我哋每一項即係其實唔同嘅修持方法啦，我哋都要了解佢嗰個核心，即係個精髓喺邊。咁有人修行嘅辦法，有人誦經啦，有人持咒啦，咁有人哋拜佛咁。拜佛嗰個動作就係咁修行嘅方法，咁亦都有，即係各種各樣都有唔同嚇。咁就睇下你到底點樣掌握佢個精髓。我諗阿軒頭先佢問咧，主要係有個疑問，我諗佢可能成日都俾人，即係我成日都叫即係隔離檔口啦嚇，即係成日都俾隔離檔口啲朋友問，就係問係咪拜偶像？係嚇，即係呢個問題咧，就應該咁樣答佛教裏邊的確係有佛像，咁但係佛教裏邊唔係淨係講佛像，佛教裏邊有佛像，咁我所知嘅咧，信耶教裏邊都分開好多種啦，天主教都有聖母像，咁天主教嗰個十字架上邊咧都有耶穌喺度。咁莫非又話即係天主教就拜偶像嗎？咁我諗唔係啩，即係都不至於咁啊！我知有啲其他人就可能信基督徒嗰啲就話佢哋都係啦，所以天主教都其實唔係啱嘅咁。咁但係我總每一次去到聖堂裏邊咧，我都一定見到個十字架。咁佢又唔覺得自己對十字架行禮咧係咩事㗎喎？即係佢哋譬如話跪喺十字架面前祈禱，佢又唔覺得自己係拜緊呢個十字架，佢會自己覺得自己敬拜緊上帝或者敬拜緊耶穌基督啊！佢哋係敬拜緊嗰個真神嘅，就唔係嗰個十字架。咁佢哋又會識得講話嗰個十字架係可能係代表住耶穌，係啦，即係代表住耶穌為世人所受嘅苦難啊，咁或者係一個救恩啊，即係佢就會識講嗰個係一個象徵救恩嘅嘢嚟。佢哋唔係拜緊十字架，咁點解呢啲朋友唔可以接受佛教徒其實頂禮佛像，其實就係一個象徵嘅意義咧？其實係一個象徵性，嗰就基本上呢個佛像用咩嘅材料做都得嘅，有用木做、用水泥做、用金屬嚟做都有，係嘛？咁我哋唔係頂禮嗰嚿木頭，我哋唔係頂禮嗰嚿金屬，我哋唔係頂禮嗰啲水泥啊嘛。我淨係頂禮佢做成嗰個佛像，嗰個佛像所代表嘅佛嘅教法啊嘛，佛嘅修持啊嘛，佛嘅精神啊嘛。咁點解佢即係我哋啲朋友唔可以接受佛教徒頂禮？原本就係想因為表現一種我哋對我哋嘅老師嘅一種高尚嘅崇敬咧。喺佛經上面係咁記載嘅噃，每一個佛弟子喺法會裏邊，如果想問問題咧，就一定要行出嚟嘅，企喺佛面前，就右膝着地，偏袒右肩，咁咧合掌恭敬，200佛言。咁啊經上面一定係咁樣記載嘅。咁啊點樣叫做右膝着地咧？就係右邊個膝頭跪喺地下，咁啊就即係跪喺度啦。咁然後偏袒右肩，咁就即係將右邊個膊頭露出嚟。咁呢個係印度嘅習俗啦。咁我哋而家唔需要啊。咁啊，然後咧就要合掌恭敬喎，雙手要合十嘅喎。咁然後咧先至同佛講自己嘅疑問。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即係對老師嘅禮儀嘅。以當時印度嚟講咧，所有對無論係佛教抑或其他教嘅聖人咧，問道嘅時候都係咁樣行禮嘅。咁啊嚟到我哋中國咧，佢嗰個禮數梗係有少少變啦。咁就變咗做類似有啲三跪九叩咁樣樣。咁如果佢去到西藏咧，密教佢哋就五體投地嘅，就係因為受到當地嘅習俗咁樣即係影響嘅，根本就係。咁
但係佢哋無論受到當地習俗點樣影響，佢哋嗰個意思啊都冇變過，就係要表現咧，即係對嗰個佛法嗰個追求嗰種決心，同埋頭先 Aaron 都講啦，因為人咧學道嘅最大第一個困難就係我慢啦，自己嘅驕傲係啦，佢根本未得嘅，佢夾硬話自己得，咁啊透過咧行禮對老師嘅行禮。首先就要話俾人知，我已經要折服呢一種我慢啦。咁然後老師先開始教㗎。我記得《六祖壇經》有一段故事就咁樣嘅，一講出嚟同大家講下啦。咁啊有一個叫做法達和尚，就誦法華經啊，誦咗3000次。你知法華經幾長㗎啦？咁啊佢就走去請教六祖大師，就希望六祖慧能菩薩咧就幫佢解釋法華經嘅大義。但係其實佢個心唔係咁樣㗎喎。佢去到同呢個大師行禮咧，佢個後頭個頭都唔掂地嘅，咁啊俾師傅見到，俾六祖慧能就睇到佢，就話：如果你咁樣行禮咧，就不如唔使行啦，因為你內心啊有條刺喺度。咁啊，佢話你到底個心裏邊係有啲乜嘢耿耿於懷，不如講出嚟，要先解決咗呢個問題，然後先至可以論道。咁原來佢就講。就話自己誦咗3000部經，咁啊，所以就覺得自己好得啦，又以為自己叻過人啦，有啲成就。咁啊，當時師傅對佢嘅開示係好簡單嘅，佢話：如果你能夠誦到10000部，即係誦10000次，而又唔覺得自己叻過人嘅話，你嘅成就就同我一樣啦。當然要領悟到裏邊嘅意思喎，你唔係就咁咁樣噏幾次咁樣當係喎。咁原來呢個學佛以至到學法嘅第一步就係折服我慢。咁呢個行禮好緊要嘅。嗱，再講多次啦，其實拜佛咧就以示你唔忘本。其實有啲中國人嘅傳統都係咁嘅意思嘅喎，就俾咧成日俾咧啲其他宗派宗教嘅人咧就話我哋又拜偶像啊咁。其實譬如話喺屋企裏邊，你對祖先行禮。係咪代表祖先會保佑你發達或者考試好呢？咁可能呢啲係媽媽講或者阿嫲講、阿婆講嘅版本啫喎。但係我哋相信嘅版本就係跟翻孔子嘅版本嘅。係啦，慎終追遠。孔子唔講話呢啲即係求名求利嘅。但係問題，我哋對祖先行禮以示我哋唔忘本，因為人係啦，我哋唔忘本啊。咁就唔係代表佢真係識得突然間彈出嚟話我係你太祖啊，或者保佑你啦，考試得，咁你就唔需要咁諗。但係亦都唔需要話激烈批評話呢一啲咁嘅做法係迷信啦，啱唔啱啊？即係我覺得以示自己唔忘本有好多種方法。第二個檔口有佢自己嘅方法，咁我哋傳統有呢種方法，不妨就跟呢個傳統嚟做下都無妨啊！自己個心裏邊知道自己唔忘本，呢個係好重要嘅。咁至於你係唔係下跪呢？有啲人睇下跪呢睇得好重㗎喎，冇乜理由呢，即係咁即係睇得咁重。我認為，因為一個禮呢就係由個心而發嘅。你就算跪低而你個心唔係心悅誠服呢，都冇用。咁你咧如果唔跪低，亦未嘗唔可，係嘛？你佛教有一種叫做問訊嘅儀式禮儀噶嘛，就係雙手合十，鞠一個躬啊嘛。咁大家都識啦，係咪？咁亦未嘗不可嘅喎，係嘛？如果你覺得大人大姐跪喺度，你好唔中意嘅，問訊咯，雙手合十，深深鞠一個躬咁問訊都可以㗎。咁唔需要咧，就話呢啲係迷信啊咁樣咯，因為呢個係修行心識嘅一個好重要嘅法門嚟嘅。咁至於你頭先講到話咩拜樹，又拜石，又拜天咁拜埋啲鬼神咁，我相信呢啲同民間宗教有啲關係咯，因為興啊嘛，即係你無情白事喺個街度揾嚿石都拜得餐嘅，係咪？有陣時你見到啲知識可能唔係咁高嘅人，佢可能信呢啲嘢㗎。咁呢個係佢因為佢知識唔高，佢先咁做啫。咁如果我哋又讀書又明理，咁
你可以唔跟佢做噶嘛，啱啱先？都唔一定不過。啱啱先？都唔一定好啦，咁如果你覺得你好唔中意佢咁樣做，如果有適當嘅機緣，咁你咪開導下嗰啲人咯。但係要記住喎，要有適當嘅機緣、適當嘅措辭同埋適當嘅態度喎。千祈就唔好唔顧自己嘅身份，就一味攞住話我而家講道理嚇，我講啲先至係啱，你講嘅就錯。有陣時如果咁樣同長輩講嘢呢，你就失咗自己呢嗰個後輩應有嘅禮貌噶咯喎。咁所以我通常呢都要睇到適當嘅機會我先講。咁啊，如果你啲係長輩係都要堅持你要拜，咁點呢？咁樣你咪拜一拜咯。我覺得亦無妨啊，不過要我拜街邊嚿石我就唔得啦。不過接送咧，長輩咧我做得到。咪唔得嘅，你咪灌上佢係辦法，一樣冇問題。即係你話長輩要去拜，咁你去負責接送啊，幫長輩照顧長輩啊，咁我覺得我做得到啊，呢啲啱唔啱啊？咁呢啲亦都係一個正式佛教徒應該要有嘅修養。即係慎重啲自己講嘅説話，唔好以為自己學少少就扮代表，呢個係好重要嘅。我非常同意你頭先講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從其他宗教嘅角度去睇咧，佢哋睇當你禮拜一個佛像又好咩都佛像又好啊，或者即係觀世音菩薩像又好點樣都好咧，其實我覺得佢咁樣去睇呢個咁嘅行為嘅有兩方面。第一方面咧就睇你喺度敬拜一個形象。即係我覺得佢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敬拜呢個形象呢個行為咧，其實佢係明白嘅，但係只不過佢覺得你唔係啱嗰個，你唔係拜佢啱嗰個。即係因為從佢哋嘅角度去睇，佢哋有一個至高無上、全能全知嘅一個主，即係無論係咩宗教都好啦，都會即係喺某個程度上有一個咁樣嘅全知嘅人存在。你話俾我聽，你另外有一個石又好，樹又好。嗰啲基本上我唔理你係咩形象都好，基本上就係一個偶像，因為對於佢哋嘅宗教嚟講，呢一個係基本上係即係或者根本上係顯示咗你對於嗰個真主嘅一個不敬。但係我覺得另外一方面，你亦都講得好好嘅就係，其實當我哋去敬拜佛像嘅時候，其實我哋唔係敬拜嗰個形象，當然個形象係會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對於佛陀啊，或者對於觀世音菩薩啊，或者對於菩薩有一個更加尊敬嘅心，一個莊嚴好神聖。但係其實我哋敬拜嘅係背後嗰個精神，佢哋嘅行為，佢哋嘅教法，同埋佢所代表對於人生佛法嘅體會。我哋依照佢哋嘅行徑去做，好似根本就係一個即係前人一個老師一樣去咁樣做，就完全就唔係話我哋去拜一個偶像。希望我今日拜3次，希望佛陀點樣去保佑我哋。但係其實另外一樣嘢我都好想了解清楚嘅，好多人都話拜佛就積福啦，或者即係叫佛可以多即係可以積福啦。咁其實啲福係咪真係可以求翻嚟嘅咧？係咪即係咁便宜咧？即係其他有啲宗教其實根本上就仲容易啲添，你信就得救得永生。上天堂就唔使落地獄啦。咁佛教都好似都有啲方便嘅法門。我好似有啲人話，即係你念地藏王菩薩、南無阿彌陀佛，就可能即係可以即係第日就可以轉生呢個西方極樂啊咁樣。其實係咪真係可以有啲咁樣方面嘅法門咧？有冇即係可以即係求福啊、拜佛又可以即係可以求財啊咁樣？我識得有個朋友。佢同佢嘅女朋友談戀愛，雙方家長都反對佢哋結婚。點解咧？唔知點解啦，朋友冇解釋啊。雙方家長都反對佢結婚，但係佢兩個無論年紀啊、學歷啊各方面都好匹配，咁佢哋好相愛。咁啊，可能雙方家長覺得佢哋可能事業未成啦，反對佢哋當時就要即刻叫結婚咁樣，但係其實。男仔都出咗嚟做嘢㗎啦，女仔爭少少就屋企都不要啦。咁啊，當時雙方家長都反對。咁呢個男仔咧，佢就用咩方法就想希望自己嗰個婚姻得到呢樣嘢咧？咁佢就用三步一拜嘅方法。
就喺呢個東涌碼頭啊，梅窩碼頭唔係東涌，梅窩碼頭用3步一拜嘅方法就拜到上去寶蓮寺天壇大佛，就希望求福，就希望可以能夠嗰個姻緣咧就唔好咁多波折，希望得到家人諒解咁樣樣。咁啊啲師兄弟咧都好驚奇嚇，咁啊當時佢呢一個咁大嘅係一個創舉嚟嘅喎，因為一定要有個人跟住佢尾嚟到保護住佢喎，如果咪即係俾人哋老笠嘅喎，唔係講笑啊！大佬見到有個人咁3步一拜，佢仲要拜幾日先拜到上去喎，即係拜到某個地方仲要停一停啊！如果咪點樣拜到上大嶼山頂？而家講緊大嶼山腳拜到大嶼山頂喎。咁啊，我聽到呢一個咁樣咁苦心嘅師兄咧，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希望祝福佢快啲可以同佢個心上人結婚。第二咧就係希望有機會同呢個師兄傾下，就係3步一拜嘅方法求福咧，就唔可以令到佢能夠同心上人結到婚嘅，但係就求到福，但係咧就唔係呢個福就唔係用喺嗰度上面嘅。咁咧，如果佢想同自己嘅心上人結到婚，而有家人反對嘅話咧，就必須要以咧耐心同埋耐性去希望去盡量去照顧屋企人，開導屋企人去接受呢段婚姻。咁樣除咗用呢個方法之外咧，冇其他方法係一個現世間一個正確方法嘅。其實就係應該將佢拜佛嗰個3步一拜嗰個誠心去感動，用嗰個至誠心去對待屋企人，對待屋企人，就對待家人，就唔係去3步一拜。嗰個至誠心嗰個心力用錯咗位。咁亦呢度亦都解釋咗點解頭先我哋之前提到咧，就話點解咁多人學佛唔得？即係現代啦，以前就見佛就已經幾乎開悟咁滯啦嚇。點解而家即係咁難開悟咧？甚至師傅啊，正一師傅都話而家即係末法人學佛好難成就，鳳毛麟角啊，係嘛？點解會咁難咧？因為佢不嬲都用錯方法啊嘛。咁佢用嗰啲方法唔啱噶嘛，咁佢又點能夠考得上去博士咧？佢唔係冇嗰份誠意嘅喎。佢有讀書嘅喎，嗱，即係譬如好似我啲學生啊。我啲學生佢哋都好勤力讀書嘅喎，但係問題咧，佢哋因為冇讀書方法咧，每一次測驗都肥佬。咁於是乎咧，佢哋如果唔係遇到好嘅老師鼓勵咧，佢哋就好容易得到個結論啦，就係我讀呢一科係冇天分嘅，我係讀唔掂嘅。嗱，咁佢當然啦，如果佢哋遇到好嘅老師安慰佢、鼓勵佢，同埋教佢正確嘅讀書方法咧，咁佢哋嘅成績就去得好快，同埋好快就好有興趣㗎咯喎。科嘅重點係咁冚聲咁樣讀，你就算叫佢唔讀，佢都睬你都傻。放咗學就係咁匿埋喺學校度係咁讀。讀得明㗎嘛，大佬。係因為讀得明啊嘛。讀得明。因為佢明係自然有興趣㗎啦。嗱，我相信學佛亦都係一樣。你唔明白修行或者修啲乜嘢修行嘅方法，你自然就梗係冇興趣啦。到最後就梗係俾人哋逼到入去角落頭度話你拜偶像。逼得兩逼你答唔出嘅時候，或者遇到啲困難呢，你就好自然就跟住人哋去第二個檔口啦，因為佢好熱烈咁招待你啊嘛，啱唔啱啊？有晒熱湯咁招呼你，係嘛？有晒朋友喺度等緊你，啱唔啱啊？開緊 party 喎人哋，你啊自己一條友仔咁樣好辛苦啦。佢哋係較容易有嗰個感應同成果。其實可唔可以解釋下咩叫做末法時代？末法啊，真係要請教。末法時代咧就純粹係人末。人末嘅意思即係正如頭先阿 Martin 所講啦，即係真係有嗰份至心誠意嘅人越嚟越少啦。咁好多人嗰個取向，即係譬如學佛嘅取向，亦都開始即係有啲偏差。咁最主要偏差係乜嘢咧？就係即係缺乏咗嗰個行持。即係好多時咁接觸佛法，咁最初大家都會有嗰份願心啦，譬如皈依嘅時候四弘誓願咁樣樣。但係能夠即係令到四弘誓願係細水長流喺你嘅人，成為你嘅人生，即係你嘅人生就係四弘誓願嚟嘅，咁就係越嚟越少咯。因為好多時大家喺嗰個修學過程之中遇到困難啦，或者係睇下你唔同地區啦，譬如有啲地區譬如好似香港咁，譬如嗰個即係對初學者嗰個指引啊，或者係就可能比較缺乏啲，即係你可能某程度上要講你好彩，即係你好彩識到班即係好嘅兄弟咁樣，大家或者即係遇到一位好嘅師傅咁，你先至
即係會有較穩重啲嘅發展嚇。咁但係你譬如有啲唔係嘅，有啲譬如好多咁純粹去聽下經會咁樣喺經會度歸咗，跟住自己就好似一葉浮萍咁，唔知浮咗去邊咁，走下又走。咁其實我自己都好多年都係咁啦，嚇，即係周圍聽經啦，咁又即係有啲聽到咩活動就走去啦咁樣。咁好多時喺過程之中，即係跌跌碰碰咁樣，有陣時你自己都會迷失咗咯，即係或者嗰個目標唔清晰。但係唔係應該佛法係常住，即係本性應該係即係唔會變噶嘛？本性係變，不過你自己嘅掌握個方向，即係掌握得好唔好？點解？當然我明白，即係你頭先 Martin 講話，哇嗰時即係佛在世嘅時候有一個好勁嘅老師啊，咁但係其實老實講，就算係佛陀年代，譬如好似法花一會啊。咁其實都有好多係佛陀嘅弟子咧，即係你最初佛陀都即係講話要講《法華經》嘅時候，其實都有好多即係未證阿羅漢果嘅弟子係走人嘅，係唔聽佛講㗎。即係雖然話就即係最好勁嘅老師喺度啦，上者有一班人係唔能夠即係被接引啊，即係一樣係鬆人嘅，即係佛陀講説法都鬆人嘅。即係所以其實喺即係去到而家呢個社會啦，香港啦，我唔敢講其他啦，甚至係香港啦。咁其實缺乏嗰個即係長遠嘅知識心係一個問題啦。另一個問題亦都係嗰個機遇啦。即係你遇唔遇到一個即係好嘅善知識可以即係作為一個指引啦。咁你自己夠唔夠謙下啦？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嘅，第一個障礙就係夠唔夠謙下啦。好多時譬如我哋喺學佛嘅過程初階段，咁你好有興趣，你梗係攞好多佛教書籍啊，去睇啊，經典啊，好多即係走好多地方去掌握好多佛教嘅義理啊，咁其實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可能係即係自己嗰個我慢心增長咗又唔知道，咁跟住自己以為自己好叻，咁自己以為自己好成就，咁周圍同人講啊，咁跟住之後因為你背好多嘢嘛，咁周圍同人講到好似頭頭是道啊。係咪？咁你有陣時就忘失咗嗰個即係自己嗰個，即係唔記得咗應該點樣去驗證到你自己得唔得啦？驗唔驗證到啦？同埋即係你有冇嗰份好強嘅反省能力？即係去檢討到底自己嗰個修行嘅路途方向到底正唔正確？嚇，你接唔接受到人哋批評啦？人哋有，好似我當年都係㗎，譬如好似我修學嗰時。空師成日都指正我嘅問題，阿強你做咩學佛學到咁唔開心啊？學佛唔係咁嘅噃，學佛應該係即係學嘅過程之中咧，應該係個心係有喜悅嘅。但係點解學得咁辛苦嘅咧？咁我當年顯法師都指導我好多次嘅噃，即係同我講呢班説話好需要，不過我唔接受啊。咁我自己以為自己即係學識好多 terms 啊嘅理解好深，認為自己先係成就，認為自己啱人哋錯啦。咁我其實自己都經歷呢個階段。咁所以其實即係自情心啦，你有冇嗰份自情心啦？你有冇嗰份覺醒嘅，即係嗰份警醒嘅能力啦？你有冇謙下嗰份謙下心啦？咁即係種種，因為你種種即係呢啲條件嘅話之下，咁樣你先至會揾到個方向咯。咁但係問題，即係喺現今嘅階段，一嚟即係人係，因為我哋資訊容易咗好多。以前啲人咧就譬如你要接觸佛法，你即係可能你即係一年一兩個法會咁樣嚇，但係你就算經典嗰啲，你都唔可以，即係未必會擁有咁多。譬如我哋而家求其一個人都可以有成部大眾經，都係嘅。即係現今嘅人喺某方面嗰個即係接觸嗰個層面多咗好多。有好處亦有唔好處嘅，好處嗰個眼界闊啲咯。咁唔好處咧，即係自己一下子把持唔住，就會即係嗰份驕慢心起一起咗，你就仗住自己，即係冇停咗個步伐咯。咁即係你話末法年代，即係正如虛雲和尚講，整個和尚都係咁講嘅，即係唔係法唔會末嘅。正如一開始你問個問題即係有冇就算佛陀喺唔喺度不論有佛無佛，聖上常住啊嘛，即係法係世間嘅一切啦。法嘅佢嘅本質同埋佢展露出嚟嗰個模式，其實唔會改變㗎，唔會改變嘅喎。咁呢啲咁嘅係佛法係就係對世間嘅正確展示啊嘛。咁嗰啲嘢都冇變㗎。
嚇。即係所以法唔會變嘅係人嘅主慢心變得越嚟越係啦，變嘅係人自己本身咯。嗯即係你可以個重點由以前即係大家即係可能嗰個行事方面比較着重啲，到可能會變成同埋我亦都記得，部分多我亦都記得即係佛陀佢入滅之前都講到，即係佛教作為一個都會經過即係成住壞滅嘅一個即係實體咧，塵世之物。佛法就唔係，佢指佛教，即係作為一個佛一個教派，去到某一個嘅過程，佢都會有佢由全盛去到盛衰嘅時候，所以即係而家我哋呢一段嘅時候，相對起啱啱佛陀初轉法輪說法嘅時候，咁即係當然係即係一個較為衰落嘅時候，所以而家人能夠得聞佛法，亦都係更加困難，能夠真真正正可以行持佛法，都係比較困難。不過咁其實都唔緊要嘅，最緊要係即係我哋自己有嗰份發心啦。咁譬如好似我哋睇其他地方，譬如台灣佢哋即係喺嗰個即係有幾位好有遠見嘅大德，譬如星雲大師啊，慈濟正言法師啊，咁法本山正言師傅啊，咁經過佢哋嘅一番努力，咁喺台灣亦都有一個好即係好長進嘅發展啦。咁其實即係正如即係香港我想講到，其實人冇啫嘛，咁人冇咪得咯，係咩？我哋自己即係最重要係我哋只要長進啫嘛。咁話自己唔長進，咁你就算佛陀連個佛陀企喺你隔離都冇用啦。唔認得佛啊！係啊，我覺得最重要係之所以沒法咧，係人嘅問題啫。因為人唔認得佛啊，就算有菩薩企喺你隔離，佢同你講，你都會因為咧呢個菩薩嘅外相啊，佢唔似佛，你明？佢唔識放光動地，因為你識得佢，你由細睇到佢大，或者你見到佢好多年20幾年街坊，因為你只係睇到佢即係普通人嘅一面，你睇唔到佢個修行嗰個道修養各方面，或者佢嗰個見解對於人生嘅各種嘅體驗，你睇唔到嗰啲。於是乎佢就算同你講，你都會變咗做本地薑唔辣啊！你明唔明啊？你總要希望聽一個你都唔知佢係乜水嘅，哇好似好識放光動地嘅，好有權威性嘅，嗰啲人講嘅你先肯聽，你仲要唔係好聽得明佢講乜嘢喎？嗱，譬如如果佢係講啲你聽唔明嘅語言，譬如話唔知咩話嘅，有少少唔正嘅啲口音，咁你先覺得佢講啲嘢好深奧喎。又或者你就算聽得明啦，佢用廣東話同你講呢，佢總言之一定要用啲你聽唔明嘅詞彙，總言之係好深奧嘅，睇起上嚟，咁樣你先至肯去聽啫喎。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呢，佢同你講係好平易近人，用一啲你聽得明嘅語言同你講，又或者又識佢嘅呢，你就一定翻晒閘嘅。嗱呢一個咁樣嘅問題呢，就係而家譬如話你現代傳播佛法最困難嘅問題啦。佛法之所以個正確方法唔能夠傳播到出去，就係因為啲人佢唔能夠用自己聽得明嘅語言去講啊嘛。即係大家聽得明嘅，譬如寫嘅要用白話嚟寫，講嘅要用普通廣東話嚟講，又唔用咁多經典上邊專有嘅名詞嚟講，用啲大家都聽得明嘅例子嚟講，唔用啲幾千年前嘅例子嚟講，唔用啲抽象嘅例子嚟講，要用實際嘅例子嚟講。咁樣你因為就係欠缺咗即係一啲咁樣嘅傳播嘅形式，咁樣嘅傳播嘅方法，所以咧一啲好簡單嘅修行嘅方法咧都消失咗。可以引領你覺悟真相真道嘅，或者係開悟嘅方法咧失傳咗啦，冇咗啦。咁而家剩翻喺現世代嘅咧，就只係得翻個名，但係個方法就冇咗嘅所謂佛法。譬如我而家同你講啦，你知唔知咩叫做參話頭啊？唔知喎，咩嚟㗎？咩係參禪啊？唔知喎，咩嚟㗎？話頭係乜嘢啊？唔知喎，咩嚟㗎？咁因為你呢啲咁基本上嘅呢啲基本方法都冇晒，即係大家都聽唔明。
你好自然就會變咗話，喂，呢啲嘢係以前啲人先用嘅啫嘛，咁咪而家咪當古老咯，係嘛？過時㗎啦。唔係，又或者佢會用另一種方式，就係即係應該話即係自己盲摸摸咁樣樣。係啊，又或者盲摸摸啦，盲摸摸或者你攞幾本即係台灣嗰啲人寫嘅書嚇，你知台灣人唔係淨係得幾位大德寫書嘅，仲有好多係掹衫尾寫嘅書嘅。咁有好多掹衫尾嘅人寫書係賣錢㗎嘛。咁佢一定為咗要爭取讀者，佢一定要寫到自己好神妙嘅。又有好多嗰啲所謂叫做附佛法外道啊，佢又話聲稱自己開悟嘅。咁咧又寫好多書喺個市面上有得賣嘅。咁如果你唔好彩，你又睇咗嗰啲人寫嗰啲書，咁就以為自己又好似唔知點咁開，咁啊好難搞啊，變咗好難搞。咁啊其實咧喺呢一方面咧，即係做用功嘅大德亦都唔少啊。譬如頭先講嘅證嚴上人啦，慈濟嘅證嚴上人，法鼓山嘅聖嚴師傅，同埋佛光山嘅星雲大師啦，佢哋所用嘅語言去介紹佛法已經全面現代化㗎啦，即係用嘅例子全面係用20世紀嘅例子㗎啦，就冇少話即係通常都係啲大法會即係講經啦，咁先講翻啲經典上面幾千年嘅比喻或者例子嘅，即係呢啲大德所作嘅努力。就係一啲可以好容易引領我哋學到佛法。就我呢個人呢，就唔識分咩叫做真佛法、假佛法嘅。我呢就淨係睇名牌嘅。咁呢，我哋頭先講嗰三大名牌，是但一個名牌都得㗎啦。就千祈就唔好呢，就揾埋啲掹衫尾嘅，咁呢就自己嘥時間，而且你收得痛苦喎，因為你唔啱啊嘛。你嘅知見唔正呢，你就越嚟越迷惘嘅，喺修學過程裏邊，仲好痛苦喎，因為周圍啲人都唔接受你啊嘛。咁你一係就去揾一班接受你嘅都係怪人，咁樣你就好難走翻出嚟啦。一係你就成日都孤零零一個人，你又好難同人哋溝通。但係佛教徒唔應該係咁嘅噃。所以其實係需要呢，即係正如即係之前都講，其實需要一份謙下心，多與呢就幾唔同嘅人討論。即係多與唔同嘅學習模式嘅人討論啦，咁樣係即係吸收到嘅，即係因為喺你討論過程之中，你需要展示自己嘅方法啊嘛，咁要令到人哋明白你喺度做緊咩㗎。咁如果你做得到呢樣嘢，你能夠好清楚咁樣展示到自己修行嘅用功嘅方法，或者係驗證嘅方法，咁人哋又明白嘅嚇。咁你大家互相交流啊！你如果能夠喺唔同嘅圈子入邊，你都能夠作出咁嘅討論，大家互相去切磋，咁你咪可以即係會比較清楚到底自己做緊啲咩咯嚇，同埋冇咁容易迷失咯。因為你有嗰份謙下心，你有啲出咩問題，咁人哋可能其他兄弟都遇過相同嘅苦惱啊煩惱，咁大家可以分享，可以交流嗰個經驗啊。而家最即係另一點好缺乏，即係喺尤其是香港咧，即係有一點另外好缺乏就係即係嗰個論法嗰個部分。即係研討啦，我哋現代啲講嘅研討會，即係好缺乏研討會。即係實質啲嘅研討會，唔係吹水研討會，即係實務性啲嘅研討會。講出嚟就以為自己係啦，高深，即係我係講就當係高深，或者係唔講就當係我已經係達過你個做就不錯。不過我係非常之對你能夠客氣，唔講叫空。我就唔講啫。唔講叫空啊！但係問題，你一個正確嘅學習過程，即係我上堂教書好簡單嘅啫。嗱，我講書係緊要㗎啦，係咪先？講完書之後提問題就必須要㗎啦，啱唔啱？如果我點知啲學生係咪聽緊我講書啫？咁啊提完問題嗰啲學生嘅反應係一定必須要嘅。即係我成日都鼓勵啲學生，我問咗問題呢，佢哋係唔需要淨係靠自己去諗個答案嘅。即刻進行討論，佢哋可以揀自己啱傾嘅嗰啲同學嚟討論。只要佢哋討論嘅係我教嘅嘢得啦。咁啊，佢哋討論到個答案，或者係識得畫啲圖啊，或者寫個簡單嘅幾句句子出嚟講翻個答案啊，或者佢哋各自寫咗個答案後對比較都得㗎。咁而即係佛法嘅學習最重要嘅咧，其實都係一樣，即係老師自然梗係要教啦。我知而家中學有佛學啊嘛嚇，我哋而家都佛學講緊佛學個課程啦，係咪？
講完之後，老師自然要提問題啦。提完問題之後，咪有得啲同學佢哋自由討論咯，或者提出個問題咯。有陣時往往啲學生會提出啲好難答嘅問題嘅喎，先生都未必能夠一時答得到嘅。咁呢個時候，如果我作為先生咧，我都會話暫停，停一停，唞一唞。咁咧，係啦，停一停唞唞，咁啊抄啲資料，上網啊抄啲資料，又或者翻去揾下啲參考書，再問下人咯。下一堂翻嚟再傾，搞掂你嚇，即係咁咪可以解決咗個問題咯。學生咧，佢如果老師為咗佢而竟然預備多咗一啲嘢，嗰啲嘢係特登俾佢嘅，當然亦都會成班講啦。我相信學生對學習佛法嗰個樂趣嘅，就會油然而生。就好似當年啲人遇到佛，佢哋唔係淨係聽法會嘅喎，佢哋會耐唔耐有幾個人扮出嚟，就右膝着地，偏袒右肩嚇，咁啊，然後十合掌恭敬而白佛言，跟住問問題嘅咯喎。咁啊，跟住咧有陣時佛咧又唔係自己答嘅喎。有陣時佛又會指定某幾個弟子咧，就代佢回答嘅喎。其實你提出呢個好嘅，好多人咧，其實對於佛經咧嘅了解咧，其實唔係好深。佢哋係唔知道佛經係乜嘢，或者你可唔可以講講其實佛經係乜嘢嚟嘅？啊，佛經係乜嘢？即係好多人聽到，即係話你譬如你話講句心經咁就好似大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最見佛鳩，咁跟住就一大輪咦咦我咦我咦我，聽到就，而且通常都係啲好，唯有溝翻咯喎，係啦，你講經翻咗係中文白話文，即係以前溝摩羅什法師或者即係帶晒所有經典翻嚟翻晒都好，都係以我，咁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啊，佛經係唔係，如果你唔係籠統啲講句啦，咁經者即係徑也，路徑嘅意思。咁其實佛經亦即係話佛即係覺啦，即係由即係個即係我哋覺醒自己嘅路徑。即係其實佛陀呢個亦都係佛陀所說嘅。咁佛經本身即係歷史性嘅資料就係佛陀説法完之後，咁佢之後會弟子結集咁樣將佢嘅教導咁留低落嚟，咁亦都經過由印度咁樣翻譯過嚟啦。好多據我所知，好多嘅經典其實都係一個法會作為一個背景。係啊。然之後好似頭先Martin咁樣講，有專者嘅提問。係啊，有人提問啦，有人答案啦。係啊。有陣時係佛啦，有陣時係弟子啦。有陣時係弟子弟子同弟子之間講嘅喎。或者弟子請佛嚟 certify。佢呢個觀點係咪 OK 啦？係啦，冇錯。即係譬如《金剛經》咁樣，就基本上就係一個好經典嘅一個對答嚟嘅，一個法會嘅對答，而唔係雖然啲文字係深嘅，真係深嘅。唔係，因為你呢個係冇辦法㗎，即係佢嗰個年代嘅翻譯嘅模式啊嘛。咁我哋要講翻喎，阿鳩摩羅什法師咧，佢係姚秦嗰個年代。嗱，我要講清楚下，姚秦咧。係五代佛國喎，你而家睇緊五代嘅時候嘅寫嘅，明白五代嘅時候寫完金剛經嘅大佬。嗰陣時候，我哋都係唐虞夏商周秦漢嗰個年代。你都仲某程度上睇得下，睇得哇好嘢㗎啦。咁五代十國係屬於邊個？晉隋唐之間，好似就係五代十國係嘛？我有冇記錯？應該應該可能差唔多。再之前咁仲要係。咁即係可能係晉之後，係晉之後嘅，咁就係進入五代十國啦，係啦。晉隋唐滿漢清。係啦，咁即係你要知道嗰個年代，而家講緊唐太宗之前嗰個年代喎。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唐詩三百首以前嗰個年代喎。咁佢翻譯出嚟嘅佛經，我哋今日都仲見到有少少白話文睇，你可想而知阿鳩摩羅什法師佢個語言水平去到幾高啊！佢高度係考慮埋我哋而家嗰個可讀性喎，你會唔會太勉強啊？你而家要求佢寫白話，但係佢好接近白話喎。佢為乜事要咁接近白話呢？佢就係為咗我哋睇得明啊嘛。但係有極限噶嘛，尤其是而家啲細路仔讀中文，佢係睇咩啫？唔係，同埋睇埋啲唔合格嘅入去讀中文啊嘛。現今都好多人咧就進行即係再淺白啲嘅展釋嘅。係啦，又或者有人做緊展釋嘅。
咁我記得當時咧就鳩摩羅什法師咧，佢譯《金剛經》嘅時候，或者譯嗰陣時啲即係禁語體文化嘅經典咧，佢都俾人哋批評佢㗎，話佢篡改佛經啊嘛。因為佛經嘅原文根本唔係咁樣嘅排列次序嘅，文法又唔係咁嘅，咁啊話佢篡改佛，話佢篡改佛經，話佢有罪，好大壓力㗎，你唔好睇小佢啊！嗱，如果你想睇翻咧啲正式嘅，即係逐句翻譯形式嘅佛經係點款嘅咧？有嘅，你睇下玄奘法師譯嘅嗰啲佛經咧，佢就係逐句譯㗎啦，真係連個幾乎連個句法咧都譯埋過嚟嘅，即係梵文嘅句法啦。即係兩種嘅譯法咯。係啦，咁你用玄奘法師譯嘅《金剛經》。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同埋鳩摩羅什法師譯嘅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大家對埋一齊，你就睇到譯法嘅分別啦。難睇好多㗎，玄奘法師譯嘅版本係唔明嘅，真係唔明。咁啊，頭先講下佛經啦，即係路徑啫，即係亦都係一個法會嘅記錄嚟咯。即係其實你聖經都係㗎，某個程度上都係當時。耶穌佢喺個山頭講道，又係對住成幾千人咁樣講道。後來嘅弟子係將佢結集。係啦，又係弟子將佢寫翻出嚟嘅啫嘛，即係佢嘅門徒啊，佢哋叫門徒啊嘛，寫翻出嚟啊嘛。咁啊，而家只不過係我哋有幾個出名嘅結集，係嘛？又初次結集，又後來又唔知係第二次結集，咁跟住又再一次。唔係，咁其實不過因為一好多人咧就好少即係即係好少途徑正式接觸即係佛經嘅嘢。初覺得都唔知係咩嚟嘅，咁亦都難怪嘅，應該真係。我覺得其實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見解咧，我覺得如果想同啲同學啊，即係年輕嘅同學咧介紹佛經，最好就介紹一部短短地嘅佛經。咁啊，如果你問我咧，我就覺得般若心經咧。就唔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典範，不過咁噃，玄奘法師譯嗰個版本咧，就唔係般若心經嘅完全版嚟嘅喎。原來玄奘法師譯嗰版本咧係有少少嘢係冇咗嘅。咁佢冇咗邊個部分咧？嗱，我將嗰個古仔重新講一次。嗱，原來般若心經嗰個古仔就係咁嘅。咁有一日咧，就個舍利弗咧就係佛嘅十大弟子啦。就原本就想去問佛，就關於咧呢個般若，即係佛教裏邊所講嘅智慧啦，係到底係點樣嘅，係啲乜嚟嘅？咁啊點知日佛咧就入咗定喎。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佛就雖然入定，但係佢知道有弟子嚟問，咁佢就示意咧就不如問觀音菩薩啦，就問觀音菩薩都得。咁啊因為觀音菩薩呢一方面係大行家嚟嘅。咁啊，於是乎咧，阿舍利弗咧就轉去就問觀音菩薩啦，觀世音尊者啦。咁啊，觀世音尊者就解釋俾舍利弗聽，就話到底般若，你修行般若，你要符合啲乜嘢條件？你係做緊乜嘅？你喺呢個般若嘅境界裏邊去觀察呢個世界，你會觀到啲乜嘢嘅？咁啊解釋啦。咁啊，同埋成就般若之後咧。你嘅身份係乜嘢？譬如你係可能係佛，你又可能係菩薩咁樣，你會得到嘅功德係啲乜嘢？有功德嘅喎，原來成就般若之後嚇，你又唔會顛倒夢想啊，又會究竟涅槃嘅，原來又係有功能嘅喎，原來得到般若係。咁而般若咧有陣時候咧，我哋倚仗般若。就可以當係咩嚟使咧？原來可以係當係咒嚟到用就得嘅。係啦，咁啊，即係原來咧，觀音菩薩一路係咁解釋，其實佢就對住舍利弗解釋嘅。咁到最後咧，觀音菩薩就解釋完啦，咁啊佛出定啦，咁就讚歎啦，就話觀世音菩薩解得真係好啦。咁啊原來成部經咧，佢就係咁樣嘅喎。咁啊去邊度揾到咧？網上原來有嘅喎。原來有嘅喎，咁你只要喺個網上邊咧，你去到台灣有啲網站，佢係專係俾人即係 download 啲佛經嘅。咁佢原來好多個版本嘅。咁我頭先講嘅呢個古仔咧，就只不過係西藏版本嘅般若心經譯咗出嚟之後，我哋就知道佢嘅全文係咁樣樣啦。哇，幾正啊！咁呢個古仔咧，
就被收錄做般若心經啦。咁呢個般若心經唔係好長嘅啫喎，絕對就係適合同啲同學嚟到去介紹一個佛經應該有嘅結構啊。裏邊嗰啲人好有禮貌嘅喎，就算佛唔得閒唔睬你，佢請個大師兄嚟同你解釋嘅，佢都一樣行晒禮嘅喎，唔會話大師兄係冇料嘅，我係要問佛嘅，因為我淨係佛嘅弟子嘅啫。佢哋啲師兄弟之間嘅感情好好嘅喎，教完你之後，咁師傅出定啦，咁休息完咁樣，哇真係好啦，觀音菩薩嘅講解真係好啦咁你睇下嗰陣時。人才仔大家傾偈傾得幾 happy 啊！啱唔啱？你而家呢，其實係好需要咁樣嘛。有啲資深嘅師兄，佢唔介意佈施自己嘅寶貴時間，就出嚟同啲後輩後學上緊嚟嘅後學。我哋唔會睇小後學嘅喎，因為佢將來佛嚟啊嘛，未來佛啊嘛。你頭先講我常不輕菩薩，佢係未來佛啊嘛。咁就同佢哋講解，就將自己嘅經驗分享俾佢。往往有陣時可能有啲好好嘅回應翻嚟，就反而刺激翻個師兄呢，就從第二個角度呢，重新體會個修行嘅過程，有唔同嘅體驗。因為有人問啊嘛。即係所謂互動啊！我哋現代教育咪成日都要講互動嘅咩？係啦，你有互動咧，佛法就變成生嘅佛法啦。你冇互動咧，就佛法就喺書本上邊嘅經典上邊嘅錄音帶上邊嘅佛法。咁嗰啲佛法都唔係話唔好，不過佢唔係屬於人嘅佛法嘛。人嘅佛法就係好似我哋而家幾個好朋友坐埋一齊，係嘛，揸住杯茶飲。咁樣，然後又喺度講，咁樣係最好嘅。我認為係靜靜地自己係嘛過幾個鐘頭，覺得好有意義啊，係嘛？我覺得我開心過睇套戲嘅喎。不過我岔開話係咁樣講啦，其實頭先我哋過去，我個腦已經開始停止運作。係嘛？攰啦？你攰啦？係。我今朝6點鐘起身。呢個陰功。因為我未夠6點起身，7點零鐘翻嚟。停一停。咁我哋已經工作咗係。好啦，咁我哋停一停。15個鐘頭，失去我哋控制。咁啊，你唔得啦，係咪？咁啊，我哋要埋尾㗎，阿軒係咪先？係啦。一年可以暫時小休一陣，因為我哋阿軒兩個咧。就幫呢今次呢一個即係聚會咧，就埋尾佢，好唔好啊？好。咁我哋點咧？因為嗱，其實點解我原本開頭想岔嘅話題咧，就係其實我哋今日呢個我諗差唔多2個鐘嘅討論對面，其實我哋基本上講咗好多佛教嘅特別之處，佛教嘅背景，何為佛，何為佛法，何為佛經，好多人對於佛教嘅一啲唔係好理解，同埋我哋而家即係喺而家呢一個咁樣此時此刻學佛嘅機遇，或者我哋有啲咩障礙，咁但係始終一樣冇講到咧，就係何謂佛法咯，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大題目。何謂佛法呢樣嘢咧，就相信要下一個聚會咧嘅主題啦。不過而家就講少少。就當係一個言曹得順，就引下大家先嚇，賣個關子引下大家。其實佛法呢，我以前寫文啊，就寫過一個系列嘅文，就叫做乜嘢？學佛隨想，學佛隨想。咁就佢裏邊呢，就咁樣講嘅。又有一次我就去到一個佛殿啊，大雄寶殿。咁啊，大雄寶殿咧就有一個大牌匾嘅，佢就唔係叫我哋咧就話要相信佛，又或者當敬拜佛，咁唔係咁樣嘅喎。大牌匾就點寫咧？就係作如是觀。但係作如是觀就係佛法啦。即係叫做作如是觀咧，就係話我哋需要去仔細謹慎。小心咁觀察世間嘅真相，而世間嘅真相咧，先至係佛法。咁佛陀所展示嘅世界真相咧，就同我哋一般咧人咧用眼耳鼻舌頭啊，或者係感覺所感觸到嘅嗰個世界觀咧，
係好唔同嘅。嗯。咁佢呢一個作如是觀，佢觀到出嚟嘅嘢咧，就係要透過佛教裏邊特有嘅方法，就即係所謂禪定裏邊嘅所謂止觀嘅方法咧，然後先得觀察到佢所講嘅嘢。嗯。咁啊，一般概言而講咧，佛陀所觀察到嘅咧，就係人世間咧，其實好多時候好多嘢咧都係好美好。但係就成日都係有啲妄想啊、執着啊，就令到咧人咧就完全觀察唔到啲美好嘅嘢，美好嘅嘢都變成苦啊！所以人生就成日都係苦。所以喺佛教裏邊一開始就係講四苦啊嘛，生老病死苦。其實生老病死之所以係苦，就係因為人日日顛倒妄想，又執着，又有愛恨，嗰啲嘢同佛法無關嘅喎。佛法嘅出現就係為咗話俾啲人聽，嗱，呢啲嘢纏繞你、折磨你，你苦啦。其實啲嘢可以唔使苦嘅，可以解脫嘅。解脫之道就係佛法啦。嗱，呢個好籠統，我相信教科書上面有嘅喎。但係千祈唔好寫落去作為會考答案喎，因為會考嗰啲老師啊唔接受呢啲答案嘅喎，因為呢個唔係 model answer 嚟嘅喎。嗱，如果你想考試考得好咧，你就一定要睇 marking scheme 嘅喎，就唔好話我作為呢個老師唔醒各位大家喎嚇。嗱，我頭先所講嘅咧，就係我哋呢啲學佛。學咗都有10幾年嘅人啦，咁即係一啲見解嚟嘅。咁啊點樣老實學佛啊？下次座談會再講都得。咁得唔得啊？今晚Edwin 又話瞓着咯。下回分解咯喎嚇，咁啊再見啦嚇。